今日我哋講下點樣開始使用西環知會嘅行事曆。首先，我哋需要一個Google 嘅 email 嘅，即係 Gmail account。我諗一般人都有個 Gmail 嘅電郵地址㗎啦。我哋咧喺個我用 Chrome 嘅瀏覽器啦，log in 咗我哋嗰個帳號先。log in 帳號之後咧，等一段時間啦，我哋喺 Google 嘅首頁裏邊咧，我哋會見到呢一個嘅功能表嘅。我哋咧揾一個和尚頭9點嗰個公仔，就係 Google 應用程式咯。我哋撳一撳佢，就會揾到有日曆呢個嘅功能嘅。我哋入去日曆咧，就會見到呢就係日曆噶啦。一般咧，我哋會見到我哋自己嗰個日曆啦，就係我啲日曆啦，自己日曆啦，或者我哋自己工作就其他日曆啦，加咗包括香港嘅節慶假日咁樣啦。另外加就係西環知會嘅行事曆上去，我哋喺度咧呢個加公仔撳一撳佢，訂閱日曆。跟住咧，佢新增日曆嗰度咧，我哋就打西環知會嗰個行事曆啦，即係個日曆咧嗰個電郵地址 westpointwhathk@gmail.com。打啱嘅話咧，我哋就會見到佢個名同埋呢個公仔咧係灣仔會堂嘅公仔嚟嘅。我哋就撳 Enter。有個姓名啦，我哋就改翻佢啦。呢個叫做西環知會。其他冇咩改噶啦。我哋就離開翻個設定，翻呢度啦，返回。我見到啦，西環知會行事曆喺度啦。我哋咧，如果我哋清翻自己行事曆，我就淨係見到西環知會行事曆嘅內容啦。紅色一點嘅就啲內容。如果你係組織嘅領袖咧，你係又可以咧係加上新嘅項目咧喺行事曆上面。例如我哋好似8月1號星期六，假設我哋有個新嘅活動，我哋加入標題和時間啦，加個標題咯。假嘅我哋撳名咗啦，加入個時間啦，上晝10點咯，到11點咯，OK，咁就得啦。儲存。我哋記住呢個咧，如果你有其他日曆嘅話咧，我哋要加去西環知會行事曆。其他人咧打行事曆先會見到。如果我哋加咗落去我哋自己嘅日曆嗰度咧，或者咁樣咧，呢個咧西環知會行事曆咧就冇嘅。要喺翻西環知會文書咧先至見到我哋自己嘅日曆嘅。所以呢度要留意下，我哋加嘅時候咧係要將佢加喺行事曆嗰度啦。我哋可以喺度編輯活動，跟住咧改翻佢由文書去翻到西環知會行事曆，做儲存。呢個就係行事曆喺西環知會度啦，就會見到啦。我睇我哋日曆啦，又冇嘅，8月1號冇嘅。好，關於行事曆就係咁多。